歡迎大家嚟到 TCG 集中營，我哋係一個以卡牌遊戲為主嘅嶄新 YouTube channel。各位主持會為大家帶嚟唔同嘅新卡資料、組隊分享、比賽心得，務求幫到新舊玩家。而為咗令我哋頻道可以接觸到更多對卡牌遊戲有興趣嘅朋友，希望大家可以幫忙訂閱、讚好、留言、分享，一齊收睇今集節目啦！好，歡迎大家嚟到 TCG 集中營，好耐冇見大家啦，又係時候講 Gundam card game 啦。今集就有我末日狼，梗係有我七仔啊！咁就同大家闊別咗一段時間啦。上次最後應該係做一次對戰嘅示範咁樣啦。係啊，我哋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先，係啊，因為即係最近有啲白事出現咗，咁就忙咗一個月到，係啦，咁啊趁住呢個有新息又出啦，咁我哋又開始講下未來嘅情況，睇下會點啦，講俾大家聽下啦，咁咯。係啦，開始今集內容之前呢，我哋都做咗少少討論啦，因為呢個 set 都實在係一個劃時代嘅創新表現啦。係喎，係喎，佢其實佢個名咧，佢就話係一個 crossover 嚟嘅。咁啊，自己 crossover 自己都相當有趣啦！呢件事係，咁啊，同埋佢呢一集嗰個 theme 咧，即係嗰個流派啦嚇，咁就係G Generation 啦，咁就係主打咧就係講緊 multiplayer 嘅，即係多人對戰嘅。咁一般我哋 card game 都係1對1啦，咁佢就係講緊打緊係出一堆卡咧，嘗試係幫一啲2打2啦，或者係甚至係混戰咧嘅卡嚟嘅。咁就出得都相當有趣下，咁啊，同埋咧佢就破天荒咧第一次咧出一個 set 咧就特別少卡嘅，咁就係淨係得3隻色嘅啫，咁就係藍白綠，係啦，咁個 SATA 都係2隻色啦，就係藍白啦咁樣樣 ST10 啦，哇不知不覺已經出咗10個 SATA 啦已經，係啦，咁樣啦。咁所以就我哋今次咧都係會好似以往咁樣啦，分翻顏色嚟做啦。咁但係就只係得3條嘅片嘅啫，係啊。咁就因為佢得3隻色，我哋講翻我哋就分開3條做咁樣，係咪？係啦。好，咁我哋係啦，事不宜遲，咁我哋就由呢個 ST10 嘅藍白開始講。咁我哋會係講藍色先嘅呢一集，係啦。好，咁就。首先就係講佢嘅 LR 啦，咁藍色嘅就會係2 set 嘅，係啦，咁就唔知係咪因為佢覺得之前奧干嗰隻2 set 咧就太廢啦，今次隻2 set 咧就比較好啲嘅，係啊，咁就效果啦，咁就係7 level 6 cost 出隻55啦 ，OK 嘅，其實呢個 stat OK 嘅，合格嘅，係啦，咁就。能力咧就冇話係需要 set 啊或者乜鬼嘢噶啦，乜嘢都冇嘅。咁咧就係當呢部機打爆到對方嘅 shield area 嘅任何一張卡咧，係啦，若果用戰鬥傷害打爆佢嘅話咧，咁就可以將佢動翻直嘅，將呢部機動翻直嘅。咁咧佢動直咗之後咧，就唔可以再攻擊同一個 player 或者同一隊人嘅，係啦。咁所以咧，若果係咁樣嘅情況嘅話咧，咁佢係可以，若果你係混戰咧，講緊同有3個敵人嘅話咧，你係可以各打50大板嘅，一人打一錘嘅，係啦。咁好似開地圖炮咁樣，一人一嘢。係啦，你當係啦，係啦，咁咪一人打下咯，咁可以。咁當然啦，佢需要打得入啦，因為佢要打爆 shield area 嘅嘢啦。咁若果有任何一個 player 有 block 咗嘅話咧，咁佢就冇咗個效果噶啦。因為佢講到明一定要係battle damage 嘅。咁若果你即使你 even 你係俾咗突破佢都好啦，突破係一個效果傷害嚟嘅。咁就算打爆到佢 shield area 嘅卡咧，都唔會動直嘅。係啦，所以一定要直擊。勾落去，係啦。咁呢張卡咧，淨係拎加美油嘅啫。咁佢亦都喺呢個 SATA 度出咗張加美油啦。一陣間我哋會講啦，係藍色嘅，係啦。咁張部 SATA 轉咗色，咁而佢個 tribe 咧係 G Generation 啦。咁
咁就唔係奧干，咁所以舊嗰隻加美油坐落去咧，咁係會拎到嘅，係啦。但係咧，你話喂，若果我未來會即係或者我未來出一隻要拎一定要奧干嘅人我坐落去，咁會唔會拎咧？咁就唔會啦，係啦，因為佢淨係拎加美油嘅啫。咁呢部機屬於唔錯嘅機嚟嘅，係啦。因為佢係打完之後動翻直，打完之後動翻直嘅話咧，其實你都要解決佢，其實都幾困難嘅。咁同埋佢話唔可以 attack 翻嗰個 player 啫喎，你依然係可以打佢啲機嘅喎。咁咪同舊嗰隻2set咧，其實個情況咧會比較相似嘅。但係佢乜都唔使咧，咁就都幾好嘅，可以先打一錘，毆爆佢個 shield，然後再清佢一部機。咁樣嘅諗法咯，係啊，咁算係唔錯噶啦呢張卡，係啊，咁可以留意嘅，升得可以照落嘅呢一個，係啊，咁但係你會唔會砌話藍白奧干咁樣落佢，咁會唔會幫到手咧？咁都要留意翻佢係 G generation 嘅，佢個 tribe 係 G generation 咯，係啊，咁你小心啲咯，係啊，總算好保翻隻嘢。係啊，起碼有隻即叫做 OK 用得咯呢隻嘢，係啊，係啊。好，下一個，咁就係都係2set嚟嘅。咁咧呢一隻2set咧就會有個新嘅效果啦，就係呢一 set 開始先至會有嘅，叫 development 啦嚇。咁佢係一部5 level 4 cost 出嘅44啦，stat 嚟講合格啦。咁佢咧個效果就係 development 咧全部都係 deploy 嘅時候用噶啦。咁 development 嘅意思咧就係當佢出嚟嘅時候咧，咁就需要喺墳場嗰度揾啲 G generation 嘅卡，係啦，然後將佢移出遊戲。咁佢呢個 development 2嘅話咧，咁就要揀2張移出遊戲。咁然後咧先至會咁咧，然後之後咧，如果你做到咁樣嘅話，或者你選擇咁樣做嘅話咧，就可以揀對手一部4 HP 或以下嘅機，咁就瞓低佢。係啦，4 HP 或以下嘅機瞓低佢。咁咧，佢 G Generation 嘅呢一個系列咧就好興咧，就會拉一啲攻擊型嘅機師啦、support 型嘅機師啦，同埋 durability 型嘅機師嘅。咁即係應該係內9型啦，我相信都係啦。攻擊內9，即係若果有玩手機 game 嘅話，其實三個 type。攻擊、attack、support、durability 係啦，3個咯。攻擊。援護係支援係嘛？叫支援係啦，係啊。咁佢同佢手機 game 嗰個分類都係好類近㗎啦，係啦。咁而另外咧，佢亦都可以 link 咧加美油嘅本身呢部機係啦。咁因為 G Generation 咧成個系統咧，其實佢都需要你去好想你去喺墳場度移除一啲 G Generation 嘅卡咧。咁基本上佢想你砌種族 deck 嘅。成副嘢都係 G Generation， 但係無奈地咧，呢一個咁嘅效果咧，其實係都幾貴下。你要 keep 住有啲嘢喺墳場啦，要死啦，你係一個堆墳嘅嘢啦。咁但係咧，而家出嘅呢3隻色咧，白色、藍色同埋綠色咧，就淨係得白色有得抽牌揼牌去幫走堆墳。最善於堆墳嘅紫色咧，佢竟然冇出 G Generation 嘅嘢，係啦，咁就顯得都頗為搞笑嘅，係啦，一陣間你會見到大量呢啲有 development 嘅卡嘅，係啊，呢一種嘅卡會大量嘅，咁只不過佢後面嘅數字唔同嘅啫。咁咧呢一張卡咧，若果你真係你唔係砌到成個種族嘅話，其實佢都唔用得。咁我會覺得係。因為佢綁死咗要用 G Generation 嘅卡咧，呢一堆有 development 嘅機咧，其實都幾費下嘅。係啊，你個前設太多，係個 cost 太貴。咁係咯，同埋呢一 set 個 power level 都比較低啲啦，我覺得。補充少少啊，頭先嗰張 set 咧係 G Gen 嘅 game 入邊嗱，你見到佢 set 跟後邊括弧 EX 嘅，咁就係嗰啲 UR 機體咯，即係抽先會有限定機咁樣。咁同埋頭先講話佢打完一下有一下咧，其實係 G Gen 入邊嗰個系統嚟嘅，叫
chance 嘅，即係打爆咗一部機，然後就可以獎勵你行多個回合，跟住就有入邊有分可以有呢個獎勵2次同3次嘅唔同機體咁樣咯。咁就算係將 G-Gen 入邊嗰個系統搬咗落嚟，喺 card game 入邊用咯。超強氣係嘛？係啦，即係佢入邊有計埋呢啲，不過嗰樣嘢就好似冇繼續啦。總之爆一部機就可以獎勵你打多次咁樣咯，就係佢而家呢個新嘅玩法咁樣咯。咁另外呢部 set 就係屬於隻 game 入邊 SSR 嘅機體啦，次一級嘅咯，即係可以生產出嚟嗰啲咯。好，咁我哋繼續啦。我想問下咧，佢張圖咧係咪就係直接揼咗佢手機 game 嗰張圖啊？係啊。的確係啊，所以好慳皮啊！呢種做法，其實 Bandai 近呢10幾年都好多遊戲啊，甚至乎商品啊，甚至乎零食啊，都係用呢招噶啦，一武多用咁樣咯，一圖多用。係慳錢嘛，又揾到錢。所以點解我哋起呢個題咧就講曬之後，最後一次我講。好，最後一次我講啦，我哋好，再係咁啊，下一張。係啊，真係有趣啦！呢部機寫住係奧干嘅 Mark II，係啊，但係咧佢個 type 咧係 G Generation 嘅，名叫奧干，但係總共就名得個名嘅啫，係啊，佢唔係真係奧干嘅機嚟嘅。咁啊，2 course 2 level 2 course 出席22啦咁樣，咁啊中間冇 text 嘅，係啊冇效果嘅，咁咧。有玩開呢個 game 嘅嘢都知㗎啦，聽咗我哋咁多集都知㗎啦。2 level 1 course 就出22嘅，咁我嘢2 level 2 course 出嚟22，大家都冇功能。咁佢唯一嘅功能咧就可以拎加美油。咁就係絕對係廢卡嚟嘅呢一張，係唔會有可能用嘅。佢因為都冇功能，我都冇乜嘢好講啦。仲要唔係奧干。嘥氣。咁可以直接下一張啦，係啊，廢嘅呢張卡係啊，不過 data 係咁上下㗎啦，跟住勁少少嘅 Mark II。好，呢隻係 Super Gundam 係啊，咁咧拎都冇得拎嘅呢部機係啦，後面係吉嘅，拎嗰一格係吉嘅。係。咁啊43出隻34啊，效果咧就係 Repair 2啊，大家係咪好熟口面啊？43出隻34 Repair 2啊，唔係爭咁行嘅咩？元祖高達 RX78 仲有行嘅喎，同埋可以拎下寶嘅喎，個 cost 同埋大細都一樣嘅喎，咁你發生緊咩事咧？你呢條友，咁啊直頭係下位版嚟嘅呢一隻 Super Gundam 係下位版元祖高達，咁啊絕對唔會用，而家已經有啲 deck 咧已經考慮緊 cut 元祖高達㗎啦，因為可能係太重皮啦嚇。咁啊，呢隻仲要係渣版啊，更加唔會啦。即係下位，我覺得都俾面啊，應該叫劣化版。係咯，劣化版，你都冇講錯，係亦都真係劣化。好，再下一個都冇需要講啦，係啦。好，哇！呢些最勁嘅卡其中之一。頭先提過嘅21出隻22。係冇錯，係雷姆啊，咁樣係啦。唔係藍色頭髮嘅，不過嗰副眼鏡未出得嚟嘅。係啊，咁啊21出22就一定會用啦，係一定勁啦。咁G-Gen 嘅 Tribe 啦，如果你係砌 G-Generation 嘅 deck 嘅話，就一定要落啦。基本上係，如果你用藍色嚇，咁佢亦都係唯一一隻G-Generation 嘅21、22嚟嘅，綠色同埋白色都冇呢一樣嘢嘅，係啊，咁。算比較勁㗎啦，亦都係你即使你唔係 multiplayer 或者你唔係睇 G Generation 嘅 deck，你都可能會落嘅。佢係第3隻藍色嘅21出22嚟嘅，係啊，唔錯，相當不錯，係啊，扎手，好，係啊，穩打穩紮，係啊。咁咧機體係咁多啦，如果 starter 嚟講，咁已經到駕駛員啦。咁就係頭先講嘅加美油啦。咁咧我哋有第2款加美油啦，所以你若果砌藍白嘅2 set 嘅 deck 嘅話咧，你係可以有4隻，可以落8隻啦，係啊，有2款啦，有8隻啦。咁咧呢一隻41出21嘅加美油啦，佢係攻擊型嘅G Generation 嘅機師啦。咁佢效果咧就係當佢 link 嘅時候咧，若果
有2部或以上嘅rest 咗嘅 unit，即係瞓低咗嘅 unit 喺台面嘅話咧，就可以揀對手一部，等於你而家坐緊嗰部機或者低 level 過你而家坐緊嗰部機啦，等於或低過啦嘅機咧，揀一部對手嘅機瞓低佢。咁呢個效果咧係即使係1對1嘅話咧，其實都幾容易觸發嘅，我覺得。因為你要2部橫置咗嘅機，其實係經常性會發生嘅。你可以你自己揾2部機推埋去打佢又得，係咪？或者人哋啱啱打完你嚇，咁然之後佢啱啱出咗部新機攞嚟防守，中埋佢第3部機都得嘅。係啊，佢因為只需要拎嘅啫，係啊。咁佢加美油你可以拎翻2 set 啦，係咪？舊年代嘅2 set 都係拎加美油啦，你都可以照拎啦。當然你新啱啱出嘅嗰部2 set 啦，同埋而家有一堆攻擊G generation 啦，或者拎攻擊型嘅 G generation 嘅嗰堆機體咧，其實都可以坐落去嘅。咁呢張卡係唔錯嘅，係啊。作為一個機師算係咁噶啦，係啊，以一個咁廢嘅 set 嚟講。係好，歸翻次，下一個，好，咁啊，機師講完，Data 就得2個機師嘅啫，係啊，另外一個係白色，一陣我哋之後再講，係講白色嘅時候再講。咁然後就係嗰堆 command 啊，咁咧我都可以講定先嘅，呢一堆 command 全部都係原本應有嘅 command 嘅劣化版嚟嘅，係啊，咁呢一張就係3-1出嘅 command 啦，可以 main 或者 action 嘅時候做啦，亦都會有 burst 嘅效果啦。burst 嘅話咧，佢就係可以將呢張卡攞上手嘅。咁咧一般嚟講咧，比較好啲嘅 burst 咧，其實就係直接出，係啦，佢就淨係拎上手嘅啫，係啦。咁而佢嘅效果咧就係、你可以揀一部5 level 或以上嘅 G generation 嘅機體，嗰部機咧補2道血。同埋加2個 AP，咁我哋簡單嚟講就叫+2+2啦嚇。咁但係咧，佢又打個+2+2喎，因為佢係補2道血啊嘛。咁你首先要扣血，你先有得加㗎。係啦，同埋咧，佢要揀一部5 level 或以上嘅機體。咁5 level 或以上嘅機體，你有幾多部咧？仲要講到明一定要 G generation 喎。基本上超級難用呢張卡。極難用，係啦。咁佢唯一嘅好處咧，就係佢唔一定要揀你自己嘅機，你可以揀對手嘅機又得，或者揀你隊友嘅機又得，係啊，去幫佢加工同埋回血。咁但係一般嚟講，呢啲咁嘅效果你都唔會想幫對手㗎，因為你唔會想幫佢加工同埋補血㗎嘛。雖然佢可以止，係啊，只不過可以止啫，係啊。咁可能某啲情況下，可能我啲機我想觸發佢死咗嗰個效果嚇，或者係我想整死自己部機咁樣，都有咁嘅可能嘅，都有可能嘅。但係你要揀到個對面有部 G generation 嘅機先，你先可以止啊。咁所以都真係我唔覺得會用到啊呢張卡。呢樣咧，令我諗起 G-Gen Nintendo 隻 game 入邊咧，佢啲機體有啲招式嘅威力咧係HP 越少嗰陣時就威力越大嘅。咁如果佢呢個可以選擇埋幫對手加血咧，唔知會唔會係因為之後有機係越少血就威力越大咯？所以用呢招去壓制翻佢，幫佢加翻血就令佢冇咁大火力咯。唔知係咪嚟自呢個概念咯？唔知咧。咁另外呢個叫 Tactical Training 嘅咧，其實都係 G-Gen 隻 game 入邊其中一個 mode 嚟嘅。咁但係其實同呢張卡都一樣嘅，即係佢係初頭俾啲新手玩嗰陣時咧，就喺入邊做啲訓練，然後就俾你賺幾廿粒石嗰啲咁樣。即係如果唔係有呢個誘因咧，大家唔會想玩呢啲咁嘅訓練 mode 嘅。你寧願實戰入邊自己摸熟佢好過。所以呢張卡都有似嗰種感覺咯，都係一種大家唔係好想見到嘅嘢，係啊，雞肋。係，係啦，咁我嘅評價就係我覺得若果佢唔限 level 嘅話咧，其實我會覺得會比較用得咯。
原因就係我加得工理論上嗰部機應該都係低 level 嘅機，我加工先有意思嘅。去到5 level 以上嘅機咧，其實一般嚟講都冇乜需要加工嘅，其實。係啊。係。咁啊，有啲搞笑嘅呢張卡。係。好，就咁。再去。好，下一個。作為一張琴晚，佢係4/4出嘅。係啊。咁咧，佢話嚇？幾誇張啊，係真係相當搞笑，我覺得係啊。咁佢嘅效果咧就係、首先咧，當你出呢張卡嘅時候咧，你可以選擇抌一張手牌，抌一張 G Generation 嘅機體卡嘅，係啊。若果你抌嘅話咧，咁就可以將呢張卡咧減2 level 同減2 cost， 就變咗2/2出，係啊。咁佢抌嗰張卡就首先佢係一個 cost 嚟啦。咁佢會幫到手嘅地方就係因為剛才講有 development 呢個能力啦。咁你抌到部機嘅話咧，你會容易啲堆到份嘅。咁但係咧，佢做嘅嘢咧都只係抽2張啫。所以其實佢係一張慈愛嚟嘅。其實如果用白色嘅角度嚟講嚇，白色嘅慈愛就係2/1出就係抽2張，然後抌1張啊嘛。佢咧就要先抌咗，仲一定要抌機體 G Generation 嘅機體，然後先再抽2張，咁係渣幾十倍嘅。咁而若果你又唔抌嘅話咧，你仲要係4/4出，即係若果我就咁要抽2張嘅話咧，我以前都有一張叫決斷，係咪4/3出就抽2張啦已經。你係4/4出，你又貴過，你做攞去做慈愛，佢又貴過張慈愛，佢點樣都要加 cost。咁呢一張卡我完全理解唔到究竟點解要出嘅。若果佢係減一個 cost 嘅話，本身係例如4/3出，抌1張嘅話減2 cost，咁變咗2/1出，咁我哋都係藍色渣少少啫，因為我先抌牌再抽牌，渣少少，其實都唔係渣少少，都渣幾多下㗎。係。咁但係我唔抌都好，我都等呢一張決斷啦。咁我都有機會會用啦呢一張卡。而家係完全冇可能用嘅，我覺得呢張卡係廢到極點。係仲要整到懶靚咁樣，嘥晒。真係都幾嘥下，係老豆豆幾嘥下。同埋你唔用 G Generation 嘅 deck 嘅話，基本上呢張卡你唔落得。哦係啊。係啊，我寧願落決斷算啦。都唔係好理解到點解要咁做嘅。好，下一個，好，Starter 嘅藍啊，呢個 ST10嘅藍啊，咁呢個係 Luna Mana 係嘛？嗰條呢條女係嘛？咁啊，係啊，G-Gen 嗰啲G-Gen 嗰啲人嚟㗎啦，呢個係啊，咁啊4/1出個05嘅 base 係啦。咁啊，基本上 base 嘅效果佢都有㗎啦。burst 嘅時候就會出呢張卡啦。咁佢出嘅時候咧就抽一個燒上手啦。然後咧就幫所有 G Generation 嘅機體咧都補一道血。係啊。咁所有 friendly 嘅意思咧就唔係淨係你自己嘅。若果你打 team game 嘅話咧，你個隊友咧其實都係 friendly 嘅，所以你可以幫隔離嗰啲補血嘅，但係都只係補一道。係啊，咁呢個 game 其實你要俾人嗨花咗受傷嘅機會率咧，其實都唔高嘅。你中到1隻咧，其實都難㗎。若果你中到兩隻嘅話咧，其實先回翻佢個本嘅，我覺得係啊。咁同埋佢唔可以揀，我一隻補2道得唔得啊？唔得，佢一定要各補1，咁就好有問題啊！呢張卡。係啊，我諗即使你係睇 G Generation 嘅 deck 嘅話，其實你都唔會落呢個 base，可能你都會落翻啲正常嘅舊 set 嘅 base 咯。係啊，咁何況係你喺個 team game 入邊咧，其實你個 base 咧係 share 咗嘅，同你個隊友係 share 咗同一個 base 嘅。咁我諗你都唔會選擇用佢噶啦，其實可能會壓咗個位添。係雞肋，真係好雞肋。係啊，好。咁好啦，咁我 ST10嘅卡咧就講晒啦。咁啱啱都講到啦。咁其實佢出嘅卡唔係多啦。藍色嗰邊，咁基本上淨係得隻雷姆比較 OK 嘅啫。係啊，其餘就係
嗰隻 LR 嘅2set 高達啦，咁但係2set LR 你大家都知道StarTAR 入邊嘅 LR 就得2張啦，咁你若果你要用嘅話，咁你係咪要買2副咧？咁樣又嚟呢招，又係咁樣啦，係啊，咁大家諗啦，但係我暫時就諗唔到睇得我會需要落4隻嗰隻2set嘅。即使我好中意加美油都好，應該都係兩隻紙㗎啦，我覺得好有機會你買一盒就解決晒你所有問題㗎啦。但係係咪可以話可以完全取代到舊嗰隻 set 啊？如果真咁勁過舊嗰隻 set 嘅，係咯，因為舊嗰隻 set 真係好廢。即係起碼佢對於愛 set 嘅人嚟講就係有呢個作用先咯，有一隻用得嘅 set 變成有隻叫用得嘅 set 咯，但係舊嗰隻 set 白色嘅喎，舊嗰隻 set 佢係喎，我覺係白色嘅喎，佢係藍色嘅喎，咁有啲搞笑咯，我只可以講，係啊。咁呢一個 StarTAR 咧就會係喺禮拜5啊27號嘅時候出嘅，咁而同sorry 啊27號係禮拜6啊，講錯咗，係啊，咁27號出啦，咁同時間咧佢就會放埋呢個 EB01出嚟嘅，係，咁佢叫得 EB01咧就係呢啲特殊 set 啦，咁樣，係啊，佢真係特別廢啊，呢個特殊 set，特傻 set，係啊。咁我哋睇埋 EB01嘅藍色有啲乜嘢啦？好，咁首先就係、哇，大家都好喜愛嘅紅迷啦，冇錯，係啊 ，Ashtray 啊 ，Red Flame 啊，係啊 ，EX 都係喺 G 姐入邊抽翻嚟嘅 UR 卡，特別勁嘅卡啦，好，咁佢咧就係一隻6 level 5 cost 嘅54嚟嘅，係啊。咁拎就淨係拎阿羅啦，係啊，咁阿羅咧就係個 command 人嚟嘅，我就唔知點解唔出個真人俾佢，你出張 LR 俾佢，真係微妙，係啊，咁效果就係你喺 main active main 啦 ，once per turn 啦，即係每一 round 只可以做一次啦，咁你就喺墳場嗰度咧將2張 command 卡咧移出遊戲，係啦，咁然後咧就揀對手一部受咗傷害而由 level 7或以下嘅機。瞓低佢，係啦，咁咧而嗰部機瞓低咗之後咧，就下一個重置階段咧，即係動植翻佢嘅階段咧，都唔俾動植嘅，即係強制瞓2 round，係啦，呢個效果唔可以話唔勁，唔可以話唔勁，其實係幾好嘅，因為若果你有一隻喺度嘅話咧。基本上你長期你係可以瞓佢2隻噶嘛，你可以咁諗嘅。咁但係當然你要個墳場你有足夠嘅 command 卡俾佢俾佢掹啦。若果你唔夠 command 卡嘅話，佢就即係冇辦法每 round 都瞓2隻啦。咁而佢若果一部機瞓佢2 round 嘅話，其實咁若果我淨係做到一次咁 O 唔 OK 咧？其實都唔錯嘅。其實都唔錯嘅，你可以瞓佢一啲好嗰啲魔靈嗰啲 blocker，瞓低咗佢，等佢有2 round 擋唔到，咁其實攻擊力會幾好嘅。咁同埋藍色好多一啲對住若果佢瞓低咗嘅話，咁我就會點嗰啲咁嘅卡啦嚇。例如話佢瞓低咗，我篤佢1度；瞓低咗，我篤佢2度嗰啲咁嘅卡咧。或者我要數究竟對手有幾多張橫置咗嘅卡咧，咁呢個效果係幾幫到手嘅，但係無奈地，阿羅係一個 command 人嚟嘅，咁 command 人有幾勁啊？大家都心照啦，係咪？就唔好明嘅，真係你若果你出個正常嘅人咧，呢部機咧，我都相信佢喺一個正常嘅 deck 嗰度咧，可能係啲紅藍 deck 啦，你都可能會落1張2張做殺着，唔出奇，係啊。但係若果你個人仲有 command 人嘅話咧，我就好有保留啦，係啊，咁麻麻地，係啊，我覺得呢個同 G-Gen 都調翻轉喎，即係 G-Gen 咧，雖然開頭大家就好 care 關於啲機啊，哇抽到部 UR 啊咁樣先收手啊，但係其實玩得耐嘅人會發覺個人係比部機更重要，
即係有陣時機反而你容易揾到替代品，但係響佢出呢 set GJ 卡嗰陣時咧，反而我唔知係收埋咗定係忽略咗嗰個駕駛員嗰樣嘢，即係有啲奇怪喎呢個。但我真係呢個就真係唔知啦，係好神奇。唔知係咪後手啦？有機會嘅，因為呢啲紅迷呢啲咁受歡迎嘅機咧，佢好有機會佢後面都會再出嘅。而且紅迷本身甚至可能好快就會出添。紅迷都有好多個毛噶嘛，即係數埋，起碼都數到5隻以上，所以場出場有嘅可以話係。所以亦都有個可能就係佢唔想阿羅出咁多隻咯。係啊，唯有係咁講咯。咁阿羅一陣間我哋都會見到嘅，係啊，阿羅係嗰個 command 都唔係見得好好噶啦，好耐。係啊，好，下一個。咁就係大家見到 High New 係咪射晒啊？係，仲要係有埋呢支炮喎。係啊，咁咧 High New 咧就趕喺 New Gundam 出之前咧，佢先跑出嚟啊！而家係New Gundam 係要喺GD05先見到啊，係啊。咁呢隻 High New 咧就係8 level 7 course 出嘅65啦。咁咧其實都呢個 course 嚟講咧，理應咧拍低咧就要驚天地泣鬼神㗎啦。但係無奈地咧，佢就都做唔到呢啲效果嘅嚇。咁佢嘅效果就係 deploy 嘅時候，即係佢落台嘅時候啦。若果你有其他嘅G generation 嘅機體喺台面嘅話咧，要 friendly 即係計你嘅隊友同埋計你自己。若果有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揀一部對手嘅機，咁就然後瞓低佢。咁咧佢個對手咧係每一個對手嘅，係啊，即係你若果你圍毆嘅話咧，你即係有3個對手嘅話咧，就每人瞓一部嘅，係啊。咁佢就唔似阿羅嗰個咁樣瞓低完下 round 都唔俾動起身，佢淨係瞓一次嘅啫。係。咁但係你就的確係可以同一時間瞓幾個嘅，係啊。咁佢同埋咧，佢就冇講話係計隊嘅，冇話計 team 嘅。頭先我哋2set嗰部機咧，就講到明係1 team 噶嘛。咁若果你 team play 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對住2個 opponent， 每人瞓一部嘅。係啊，即使佢同一 team 都好。咁所以佢有機會瞓到2部機嘅。咁但係咪好勁咧？咁樣以一部8 level 嘅機嚟講就，起碼都要咁啦，我覺得。好。咁第二個效果咧就係當佢 link 嘅時候，而佢又打嘅話咧，就每個回合可以觸發一次嘅。若果對手有3部或以上瞓低咗嘅機體係喺台面嘅話咧，唔使計對手喎，台面有3部或以上瞓低咗嘅機體就得㗎啦。咁咧就可以將呢部 High New 咧動翻直嘅。咁佢拎咧就淨係拎 G Generation 系列嘅機師就得㗎啦。所以就冇，基本上你而家呢一 set 卡入邊嘅任何一個機師坐落去，佢都係拎嘅，全部都拎㗎啦，好公廁嘅呢部機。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要有3部或以上，其他橫置咗嘅機體。若果你喺個 team play 嘅情況下，咁就基本上你就可以確保每一次打完佢都會動翻直。或者係佢啱啱落台嗰一 round，你揀咗你有2個對手，瞓低佢2部機，咁你自己只要自己有部機橫瞓低咗嘅話，咁其實就已經有叫做有3部 ADA 嘅瞓低嘅 unit 啦。咁你都會開到呢個效果嘅。咁但係喺隻抽嘅機會嘅情況下就會少啲啦。咁我覺得以一部8 level 嘅機體嚟講，唔夠驚天地，佢應該要再惡啲先得。即係我哋可以回想下Wing Zero 一落台，全部5 level 以下嘅 unit 係食3度傷害，仲要有高機動，仲要係57，一個咁高嘅 stat， 佢只係一隻65，落台都只係瞓低你。拎咗嗰個效果都只係動翻直，
咁當然你可以話，喂，我動翻隻我可以打2下喎，咁樣，咁係咪都好勁啊？咁樣OK 啦，我即係講 OK 啦，唔夠屈係啊！我哋期望8 level 部機要屈機啊！作為你一副 deck 入邊都冇，理論上都冇可能擺2隻8 level 啊！即係佢要成為主帥啊，可以當係一副牌入邊主帥咯，都似乎仲係未夠吸引啊！唔夠勁咯，嗯，天批都唔夠勁，我覺得係咯，本來應該係設計嚟喺天批上面發揮咁嘛，但係似乎都好似仲 down 啲啊！就算係天批嘅情況，佢唯一嘅好處就係佢攻刺夠攻刺，係因為我任何一個 G Generation 嘅機師我都坐落去佢都會拎，但係唔夠好啦，我只係講係好偏弱啦，係啊，我哋諗下9 level 嘅新字戶，係拍落台係會幫你贏 game，Wing Zero 會幫你轉守為攻，直頭將可以將個台 turn over 嘅，完全係扭轉形勢嘅，佢做唔到，係啊，咁就有啲問題啦。係，好，下一個，呢隻係咪聖約啊？叫做係 Jonna 嗰隻 ，Jonna 嗰隻，係啊，好，即係呢部機都搞笑。咁啊，5 level 4 cost 出部44啦，咁淨係拎約拿啦，咁佢啊有 repair 2啦，咁咧佢仲有第二個效果嘅，就喺你嘅回合結束嘅時候咧，若果呢部機咧係瞓低咗嘅話咧，你就瞓低晒所有其他嘅機體，係啊，若果呢個效果咧瞓低到3部或以上嘅機體嘅話咧，咁就抽一張。咁咧要值得留意嘅就係佢講係 rest all unit 瞓低所有嘅機體，即係你嗰啲都計嘅，你嘅隊友嗰啲都計嘅。好啦，若果你有 blocker 嘅話，你嘅 blocker 會全部廢晒，因為你已經瞓低，佢會瞓低晒你所有機體。若果你係諗住儲緊兵，諗住我玩一鑊中死一次過打死佢嘅話咧，佢唔俾你儲兵，因為你全部橫置咗嘅機體都係可以俾對手衝埋嚟打嘅，指住嚟打嘅。一個咁大嘅反效果，都仲要有限制，就係要你瞓到3部或以上嘅話，因為呢個效果而瞓到3部或以上嘅話，先抽一張，會唔會太渣，大佬？呢種設定係啲趕住出廠好唔完整嘅試作機先會有咁嘅感覺。即係我唔係好明嘅其實。如果係嘅，應該再平啲咯。不過平都未必人用添，平都有更好嘅替代品。我覺得呢個直頭係反效果嚟嘅。係啊，點解？所以點解要整啲咁嘅嘢咧？所以佢應該係要平啲大隻啲。但係5/4出44只係一個正常 size 嚟嘅啫。即係5/4出係44正有功能有 repair 2 OK 啦，咁咪一隻正常嘅機咯。但係下面竟然拉一個反效果。喂，當然我知道呢個高達卡 game 入邊抽一張卡係好難做嘅。你要部機本身拉一個抽卡嘅效果係要付出啲代價嘅，但係你個代價未免太大啦啩。你中門大開任拗啊！而家講緊係唔得，搞唔掂。打。好。補充翻先啊，港版叫做敘述啊 ，narrative。敘述啊？係啊。敘述。narrative。我哋補充翻先啦，因為 Bandai 有分港版、台版嘅譯名啊咁樣。好。下一個。下一部。Balobatos。人氣啊。係啊。咁啊，65出隻35啦，65出嚟35，點解要輸石嘅咧？真係唔好明。好，咁啊，repair 2啦，有效果啦，咁應該嘅，你咁細隻。
咁仲有一行嘅就係每個回合一次啦。喺呢個回合嘅時候，若果呢部機體回血嘅話，你可以揀對手一部瞓低咗嘅機，篤佢一度。咁咧係有一個每 round 會，因為佢有 repair 2啦，所以只要你有方法令到佢受傷嘅話咧，咁佢 repair 2就會發動效果啦，跟住佢就會篤人噶啦，自然就會篤噶啦。咁但係喺回合結束嘅時候，如果你用 repair 去補血嘅話咧，喺回合結束先觸發嘅，係啊。咁同埋佢講到明係一定係你個 turn 嘅，所以如果你有其他補血嘅方法，令到佢喺人哋個 turn 度補到血嘅話咧，你都唔會篤嘅，係啊。咁為咩咧？我就唔好明啦。你輸咁多石，6-5出隻4-5都唔過分啦。5-5我覺得就非常好啦，係咪？咁但係你只係得3-5 repair 2，咁我就唔知做乜啦，又係，係啊。咁優點就係拎 attack type 啦，拎攻擊型嘅機師啦。咁即係剛才我哋講嘅加美油啦，例如係佢係可以拎嘅，但係太細隻啦，實在係輸石輸得太緊要。係，我有個類近咁嘅效果嘅機嘅有一部，嗰部叫古新，好類近嘅。咁人哋咧就係一部5-4出嘅3-5啊，咁就有 blocker 啊，落台嘅時候就揀一人一部機，然後篤佢一度。咁會唔會勁過你咧？係喎。雖然佢係紫色，係咪？我好穩定喎，我一落台嗰下一定有得篤喎。你唔係喎，你要先受傷，仲要喺 turn 尾嘅時候先揀一部瞓低嘅機篤，咁就搞唔掂。係啊，冇吸引力。好。好，唔得，係啊，下一個。好，呢部係2set3 3啊，Zeta 3號機。點解紅色咧？我就唔好知啦。G-Gen 入邊原創出嚟嘅應該係。哦，係啊，咁樣啊，好啊。因為你見佢個後邊個編號咧，3號機仲要 P2 type set 係。勁多外傳啊！成個後期仲有啲係阿寶啊，仲有啲新人嘅主角渣啊咁樣。咁呢隻紅色我叫紅蛇嘅，都係嗰一紮 set 嘅衍生物體咯。我仲以為馬莎渣嘅添。唔係，最中意油紅色㗎啦佢。好，咁7 level 6 cost 出就6-4，咁輸石嘅。咁但係咧個效果係 OK 嘅。佢嘅效果就係落台嘅時候咧，就揀一部橫置咗嘅機體，要唔係你嘅，任何一個 player 都得，總之唔係你嘅就得㗎啦，將佢動翻直。若果你做到嘅話咧，抽一張。咁咧，若果你係 team play 嘅話咧，你有隊友㗎嘛，你可以指你隊友啲機嘅。咁然後抽一。咁咧呢一部機咧喺 multiplayer 嘅情況下咧，係勁到甩碌嘅呢部嘢。雖然佢輸石，7-6出隻6-4，雖然佢輸，我哋攞隻比較近似嘅嘢去比較，就係薩蒂利維修型，係6-5出隻4-4，係6-5出係4-4，咁就一定抽嘅。薩蒂利維修型就一定抽卡嘅，咁同埋薩蒂利維修型咧一定拎咧就一定係拎馬尼坦嘅。但係佢呢部機咧，佢拎嘅話咧就係拎 support 型嘅機師就得㗎啦，支援型嘅機師就得㗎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公廁拎嚟嘅，其實佢個選擇多好多。咁而佢個石咧亦冇輸咁多，佢起碼6字頭先啦。咁同埋佢可以幫到你嘅隊友動直花部機嘅話，幫到嘅話仲要賺張牌咧，其實係賺到笑嘅。但係佢唔係 multiplayer 嘅話咧，呢張卡就真係完全唔用得㗎啦。你冇理由幫對手動啫。其實你唔會想咁做咧，亦都。當然你都可以話，喂，其實都唔係喎。呢一 round 我打完我先出佢先抽咁咪得咯，咁樣樣。你都冇講錯啊，因為佢動直咗，其實同冇動冇分別啊嘛。因為我都唔諗住打佢，係咪？你都可以咁理解。但係若果你係你嘅隊友嘅話，你可以比較容易 guarantee 佢有一部橫置咗嘅機。但係若果你係你嘅對手嘅話，好有可能佢都諗住同你喺度猜緊拉鋸緊嘅狀況，佢都未必會打你咧。
其實都未必有啲橫置咗嘅機。係啊，咁所以好可能好多時候有一個正常1對1嘅情況下，其實你想開呢個效果，你未必開到。咁所以如果真係 multiplayer 嘅話，就落啦。呢部係算唔錯㗎啦，我覺得。係啊。有啲奇怪係出呢部機又唔出翻佢嗰條女嗰個機師喎。哦，佢有條女嘅咩？好多年前可能比較少人有睇過。當年 Bandai 整過一紮高達嘅 3D 動畫㗎，叫 Gundam Evolve 啊。咁其中有一集就係講呢部嘢㗎咯，即係奧干以外，另外一個叫卡拉巴嘅組織入邊有紮機師就係揸呢幾隻灰色啊、橙色啊、紅色嘅 set 啊咁樣嘅故事咯。大家應該上 YouTube 可以揾得翻嗰個睇。佢卡拉巴即係小林真人嗰邊啊嘛。係啦，佢個女機師係有啲人氣，我以為佢今次會出埋添，但係暫時見唔到。有機會會有嘅，我只係唔認得佢啫，因為後面有紮機師嘅。OK， 好，睇下會唔會有嗰條女喺度。好，我哋繼續睇埋啲機先啦。好，下一個金迷。係啊，即係金迷就冇點解係銀襟咯，我就冇明，你俾尊重啲得唔得咧？真係唔怕。今日有好多個毛嘅，遲啲可能係再高啲都唔出奇。係都唔奇嘅。咁啊，43出係43啦，還好啦，唔係特別靚啦個 set。咁佢嘅效果咧就係落台嘅時候咧就可以揀一部你嘅機體，然後送 repair 1俾佢。咁佢冇話限制一定係 G Generation 嘅機嘅，邊部都得嘅，佢可任派嘅。咁咧我哋喺 GD03嗰個 Meta 入邊咧，我哋有 DO 嘅 deck 啦，DO 嘅 deck 咧就好想派 repair 嘅，令到嗰啲冇 repair 嘅機都有 repair，咁跟住 DO 就會觸發到佢個效果，會瞓低人哋啲機啊嘛。咁呢部機咧勉強用得嘅。係啊，但係若果你唔係 DO 嘅話咧，就唔知派 repair 1嚟做乜，好老實。1會唔會太少咧？你派個2啦，起碼都係咪？係。咁若果你冇辦法配合到，即係送個 repair 1，你冇辦法配合到嘅話咧，其實就真係完全唔知做乜嘅呢部機。係啊，43我覺得即係43應該就43出嘅話，應該就出到3、4會好啲啦。你要派 repair 嘅話，係啊。咁同埋佢亦都有個優點啦，就係佢攻擊型，佢拎攻擊型嘅機師啦，都好攻勢下啦。咁可接受啦呢部機，普普通通啦，但係你都唔會落得多嘅，係始終你同一個 course 你有 RX 78，有元祖高達，係都係嗰啲問題啦。爭位又係爭位問題。好，講完，下一隻 TR1啊。我最中意嘅 Advanced Offset 系列係嘛？咁啊，53出部54，拎攻擊型，中間個框咧冇嘢嘅，咁啊冇乜嘢好講，你唔會落㗎啦。其實呢啲機係啊，麻麻地啦嚇，即係好離譜啊！即係 TR1 系列本身佢譬如個盾就係佢最大特徵啦，喺原作入邊，即係已經我估如果出卡嘅話，應該係會有啲特殊功能俾佢咁啊，例如速度啊、先攻啊，或者諸如此類咁樣啦。咁但係原來乜都冇嘅，暫時嘥晒。下面個框係乜都冇嘅，真係。係啊，好垃圾。好，下一個。好。呢部係 Delta 改啊，係嘛？Delta Kai 應該 Delta 改啦。冇錯。好，咁啊，唔係 Delta Plus 嚟㗎，佢高達嚟㗎真係。佢算係 Delta Gundam 系列嘅最中型咯。好。54出係44，合格石啦嚇。效果 Development 1就要喺墳場度移除一張 G Generation 嘅卡啦。若果你做到嘅話咧，咁就可以幫一部自己嘅機體補2道血嘅，係啦。咁咧佢個效果咧係落台做嘅，所以咧你即使拎到都好啦，你都基本上呢個效果你肯定係俾隔離嗰部噶，因為你落台嗰下一定滿血噶嘛，係咪？你唔會補自己噶嘛，佢又唔係派定2血俾你先，
佢要補兩血，你先扣血。跟落台嗰下我實悶㗎，佢唔知做乜 Q 嘅呢部嘢。咁你話喂，我幫隔離嗰條友補血都唔好咩咁樣？係咯，好睇時機咯，係啊。咁同埋你即係我都係嗰句，你有啲咁嘅效果，你唔使 development 一，你就咁話落台幫隔離一部機體補兩道血，我覺得都唔勁啦。仲要俾張卡，都唔知做乜。level 5喎，4 course 喎，咁就咁。係啊，你諗下隻 A 西係咪？我哋大家又比較下啊嘛。A 西就發生緊咩事？你發生緊咩事？即係一比較啊，隻受傷害啊！今集係好，好下一個 Thunderbolt 嘅 FA Gundam。哇！又一隻人氣機體出成點呢？係啊，好一樣嘅5/4出就係4/4。咁佢拎咧就係拎阿 EO 啊，即係嗰個有金毛咩爵士樂啊，爵士樂係啊，爵士樂係啦。聽到爵士樂就係代表高達要嚟啦。係好，咁佢嘅效果咧就係當佢落台嘅時候咧，所有敵方嘅 player 都要揀一部佢自己動直嘅機體橫置佢。呢個效果咧都幾勁嘅，我覺得。但係嗰個選擇權咧喺你嘅對手度。咁若果佢有2部嘅機嘅話咧，佢只需要揀一部瞓低嘅啫。佢嘅優點係我唔理嗰部機幾多 level 都好，我都有機會可以瞓低佢。咁你可以配合其他卡，例如話，哇！我首先瞓低咗例如你有隻魔靈，有隻新自護喺度，兩隻都動直嘅新自護號啊，講緊係有2隻喺度。咁我先瞓低咗隻魔靈，跟住我出佢，咁你新自護號咪一定佢就冇得揀，一定要瞓低隻新自護號咯。咁即係9 level 嘅機佢都可以搞，呢個佢嘅優點。咁但係佢個限呢？咁佢有個咁勁嘅優點，同時佢個限制亦都好大，係啊，因為個選擇權喺對手度。咁係呢一部機，我覺得喺 multiplayer 咧就難用啲嘅，反而係因為台面太多嘢。因為你即使有一個 player，佢真係乜嘢都冇啦，佢淨係擺低部新自護啦，部新自護瞓低咗都好，佢嘅對手可以幫即係佢嘅隊友啊，可以幫佢用 blocker 去在擋噶嘛。哦，只要佢 blocker 係可以幫 friendly 嘅 unit 或者 friendly 嘅嘢去阻擋嗰個攻擊嘅，咁其實佢都有可能會救得住。你即使瞓低佢，都未必會做到呢啲好嘅效果。咁但係你隻抽嘅話咧，你就容易控制好多啦，反而係。咁呢部機係幾好嘅，我覺得係啊，所以佢唔可以係公廁拎，我亦都理解到嘅。但係你話喂，係咪真係勁到裂咧？咁樣，我覺得要再睇，因為佢始終係一部4 course 嘅機，5 level 4 course 嘅機，都幾貴下嘅。咁但係你搞啲大機嘅話，即係其實你例如你話喂，有啲 Wing Zero 嗰啲我真係搞唔掂到，而家你冇辦法搞佢嘅，係啊。咁但係呢一個就可以有機會處理到咯。以而家呢個 meta 嚟，以現時嘅 meta 嚟講，我用今日我哋而家見到嘅 GD04嘅 meta 嚟講，會有機會遇到就係尼迪坐病書咯。尼迪坐病書咯，佢打完你啲機就動翻直，打完你啲機就動翻直。佢可能佢台面淨係得一部機嘅啫，就係部病書咯。咁你擺低一部 Thunderbolt，呢一部 Thunderbolt FA Gundam，一擺低瞓低咗佢嘅病書咯，你先至可以解決，先至可以打，你就可以打死佢啦嘛。你就可以解到機，佢可以搞到啲 level 7或以上嘅機啊嘛。咁呢個係非常唔錯嘅呢部機，我覺得係。但係即係喺呢個情況下，佢係非常唔錯嘅。但係你嚟緊嘅 meta 會唔會仲係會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咧？我覺得機會率有，但係都未必咁常見，係啊。但係你話對新自護嘅話，如果新自護仲喺個 meta 度嘅話咧，就好有可能會見到啦。
好有可能你就需要落呢一張卡針對性對付，係針對新字戶去處理佢，係啊，因為新字戶好多時都唔打，企喺度，因為佢企喺度就贏㗎啦，新字戶係啊係啊，你直頭將佢個 win condition 可以處理到，有機會處理到已經係爭好遠嘅。嗯，係啊。OK， 好，下一個。Balubatos 出到第6形態啊，6啊，第一季尾嗰隻，係啊，好5/4出隻5/2，即係2字尾真係越嚟越誇張喎嗰啲數值嘅嘢，誇張嚟少，格鬥戰就死啦，係啊，咁啊效果係 Development 2，係啊，sorry，Development 3啊，你喺墳場度掹3張 Generation 嘅卡啊！咁你做到咧，都只係假部橫置咗嘅機體射2度啫。咁咧佢冇拎嘅，即係你唔單止唔拎 Mika， 你唔單止唔拎3日月，係冇人可以拎啊！你想即揼係冇可能啊！係，咁係唔用得嘅呢部機，係直接講唔用得，廢，射太低，個效果個 cost 太高，係啊，仲要有限制，要橫置。佢減嗰部機仲要係橫置咗嘅，打爆佢都不為過，總之射2度低能嘅都，即係不如出張好少少嘅，直接出張 command 卡會唔會好啲？好過整張咁樣唔用得嘅機體出嚟咁。我唔識答你，我驚佢整張 command 仲廢。算啦，忘記佢大家。當冇出過，係好。下一個，哇 ！Beginning Gundam 係咩嚟㗎？呢隻係我想問下。Build Fighter 之前嘅再一輯嘅高達作品咯，即係講砌模型，然後攞嚟對戰嗰度係。哦，模型嚟嘅，難怪係11啦。而且佢係一套失敗咗嘅動畫作品，好多人直情佢都好失敗。所以呢張係非常之 match 翻嗰個系列嘅。好，11Blocker，係由 GD01我哋嘅 Starter 已經見到大量呢啲咁嘅機啦，係從來冇見過喺個 card game 嘅遊戲嗰度出現過嘅呢張卡，係冇人會落低嘅。咁呢一張卡亦都不例外，係啊，係唔會用嘅。講完，好，下一個大魔。剛才其實都講完係有個一樣石嘅人嘅，22出22有得拎，中間冇嘢。剛才都講拎加美嗰隻係拎加美油嘅 Mark II， 呢隻係拎 Support Tribe 都唔會用噶啦。只要係22出22，中間冇字就唔會用噶啦。廢，講完係，我哋快飛下一個。跟住早期嘅一隻人氣機體。係紅高達，身為一隻紅高達，你22出係04，你想點？04啊，大佬，係啊。你咩晒啲浮油炮嚟？咩咁多浮油炮，但係攻擊力係0啊，講唔過去。黐線。係。咁佢嘅效果係，若果你嘅對手有6張以上嘅手牌喺佢手上面嘅話咧，呢部機加2嘅。咁咧？咁大把。即係你要首先你個對手你要6張卡，咁佢先有機會有頭。即係04想點啊，大佬唔好咁啦！14我都嫌你渣啦，唔好講0啦，0同1係無限倍喎，相距係搞不掂，係啊，仲要係淨係加自己個 turn 嘅咋。哦，咁樣係啊。俾人還拖佢係0噶，哇！喂，即係黐線，製作團隊同呢部機好過唔去喎，呢啲咁嘅設定，唔知想點，係好去，好下一個，藍老虎，32出係33，咁咧有效果嘅，喺你嘅對手嘅回合嘅時候咧，呢部機咧係唔會食對手機體嘅傷害嘅，咁但係嗰啲對手嘅機體咧要係5 level 或以下，係啦。
咁即係話如果你想揾架坦克篤佢，佢就唔食啦。你想揾架啱啱 GD04 新出嘅5.4出嗰隻Lock On 嗰隻 Delamis 啊，我橫置自己可以射人2套啊嘛，嗰啲傷害都唔食嘅，係啦。咁但係咧佢又好搞笑嘅，佢講到明一定係 unit 嘅，所以 command 卡係食嘅，即係例如戰技向上啊、格鬥戰啊、龐大壓力啊、諸如此類全部都食嘅。咁啊，我唔係好明點解佢一定係針對機體嘅效果傷害。就係你話喂係咪完全唔用得咧咁樣？我諗下先，應該都真係唔用得，都諗唔到有咩理由要用。諗唔到，真係諗唔到。又係啲古靈精怪嘅。係啊，咁寫咁多字我都唔知為乜。好，下一隻。好，又係 Advanced Offset 嘅嘢 TR3。呢隻係咩嚟㗎？係咪漢堡拉？唔係漢堡拉比喎。阿斯曼嘅。阿斯曼嚟㗎。係，嗰個漢堡包啊嘛。係啊，漢堡包。係啊。漢堡包嚟嘅呢隻。嘅係咯，prototype 版前身啊。好啦，好。效果係佢係一隻3.2出14嚟嘅，即係其實3.2出係可以出4.3嘅，點解你要出14？好，效果係當佢爆炸嘅時候咧，若果台面咧係有2隻或以上其他橫置咗嘅機體嘅台面嘅話咧，可以揀一部對手橫置咗嘅機體射佢一度。你要爆炸，仲要有2部瞓低咗嘅其他機體嘅台面。4出14，3.2出，實在搞不掂。拜拜。下個唔好嘥口水。好。Tornado Gundam 啊，龍捲風高達係嘛？3.2出係33，咁就一啲比較基本啲嘅卡啦，呢啲係。因為佢拎就拎 G Generation 嘅，即係比較公廁啲嘅拎啦。咁中間冇嘢啦，又係一個字都冇啦。咁呢啲機體一般嚟講你都唔會落嘅，係啦。除非係好絕望嘅啫。咁我覺得而家即使係 G Generation 咁絕望嘅情況下，你都唔會想用佢嘅，係啊。你會寧願落其他顏色嗰隻3.2出43嘅。好，下一個。Hello，終於到高潮啦，係嘛？呢隻咧係封面，封面係有嘅，佢嗰個叫咩？嗰個廣告封面係有嘅，Hello 喺度嘅。咁你 Hello 都係 G Generation 嘅吉祥物啦，係咪？或者高大嘅吉祥物啦。代表你特登 G Generation 你都代表嚟㗎啦，搞到咁啫，唔知為乜。好，33出係33，係啦。咁咧效果就係、當佢爆炸嘅時候咧，佢要死嘅時候咧，若果呢部機體咧係因戰鬥傷害而死嘅話咧，係啦，咁你同埋你打爆佢嗰個 player 咧，一人抽一張卡。話廢又唔係話真係好廢，但係咧佢呢個效果咧唔係一個好嘅效果嚟嘅，因為咧。當一人抽一張卡嘅時候咧，普遍嚟講咧都係人哋個回合嚟嘅。因為你當然你有機會你自己衝埋去自爆，咁你抽先嗱，咁你真係要諗清，即係呢一張卡你就要諗清楚究竟，喂我俾人打爆嘅時候，究竟係邊個回合咧？我有冇機會用到呢張卡先咧？有機會你抽嗰張卡，其實反而幫咗對手㗎喎。因為人哋喺人哋個槍先撞爆你，跟住佢抽咗張卡，佢多咗個選項。賭嘅嘢。係啊，咁就都幾尷尬下嘅呢一個。咁啊，我3 level 嚟講，其實我好多選擇啦。咁我使唔使用到佢咧？我覺得未必嘅。係啊。即係如果可以去容許我提個意見，叫佢改一改啦。如果大家人抽一張卡咧，不如一人掹一個燒，可能仲好玩啲。即係起碼真係公平啲，即係但佢一爆炸嗰陣時咯，炸兩邊每人一個燒咯。咁可能太勁喎！因為咁有可能太勁喎，係啊。因為佢有個問題啊，就係
你抽嗰張卡其實喺某啲情況底下，你需要一張卡啦，你可能仲有 call 啊，但係你手頭啲牌又唔好啦，砌唔到，即係你要搏一個機會啦。但係問題係對方都有呢個機會。當你做呢一個動作嗰陣時，其實你可能嗰個回合經驗冇幾多 call 剩低喺手嘅。咁就算抽到張卡，其實亦都可能未必用得到咯。即係如果就算大家兩邊都抽一張差唔多水平嘅卡都好，其實自己都係處於一個可能相對於劣勢啲嘅情況。其實一人抽一張多數都唔好嘅。係。點解幫人抽一張啫？我都冇。但係如果佢 set 為係淨係自己抽嘅話，佢會唔會變得太強咧？肯定太勁。唔可以自己抽一張，自己抽一張太勁啦。係啊，我哋以前有玩爐石嘅時候咧，咪有一張2蚊出21，當佢死咗嘅時候，自己抽一張卡嘅。爐石嘅世界2蚊出應該出到去32或者出到23啦，即係舊年代啊，我哋用啲舊啲年代嘅思考方式去諗。咁但係即使係咁樣都好啦。21咧好多 combo deck 咧，因為佢抽一張卡咧，其實都會落嘅，係啊，仲要落足2張添，係啊，因為爐石只有落2張啫嘛，係啊，咁其實佢可以落10張，佢隨時落10張噶啦，嗰隻咁嘅嘢。咁但係喺呢一隻 game 入邊就唔係咁樣講法啦，係啊。好，咁啊，我覺得雞肋嘅呢一張卡，係啊，但係你會話會唔會嗱呢隻哈魯咧，未來嘅可塑性可以好高嘅。若果未來係會有一啲combo deck，你係好需要大量抽卡去抽一啲 combo piece 翻嚟嘅話，你抽到卡，你着數過你嘅對手咧，你可能有啲咁嘅 deck 嘅。你抽卡，大家一人抽一張，但係我抽一張好過你抽一張啱用嘅卡嘅，有機會係。咁呢隻哈魯就會落咯。貼住先。好。現時嚟講係唔會發生嘅。好。下個。係。藍米。仲要係 second L 啊，中後期嘅一隻。係啊，現揸大劍係嘛？係啊。好，4、2出去3-3，咁咧效果就係當佢攻擊嘅時候咧，就可以揀一部自己嘅機體啦，加一部 friend 嘅機體啦，即係你嘅隊友都得啦，咁就補一道血。咁就補血嘅功能其實一般嚟講都真係好渣㗎啦，其實都好難用㗎啦，係啊，咁啊唔係好卡啦，讓咗石啦，4-2應該要出到4-3或者3-4啦，佢仲要冇拎啦，咁即係即使佢未來出咗藍迷嗰條友都好，都唔可以錯。咁啊，又係咁樣 set 啲機啫，玩 Q 啲駕駛員。係咯，好下個。Pixie 妖精啊 Gundam Pixie 係啦，都係 G Generation 原創機啦，我相信都係。係嗰陣時出個 game 嘅，喺家用機嗰度。咁樣。對伊芙列特咯，最印象深刻嘅。7號機嗰集啊？唔係，呢個算係外傳啦。佢同伊芙列特係宿敵咯，即係喺作品入邊。呢隻係隱身嘅高達嚟，近戰型。好。4-3出隻2-4，輸石啦嚇，4-3出應該出3-4或者4-3啦嚇，輸石嘅。係啊，咁啊效果就係當佢攻擊嘅時候，若果有兩部或以上其他橫置咗嘅機體喺度嘅話咧，呢部機咧係有高機動嘅。咁啊拎 G Generation 啦，咁呢個 G Generation set 入邊咧高機動嘅機咧其實好少嘅，係啊，咁啊佢係其中一部會有高機動嘅機，咁同埋高機動都淨係攻擊嘅時候會發動嘅啫嘛，因為擋係高機動係冇意思嘅嘛，防守槍係冇用嘅，咁所以攻擊時有嘅話其實係 OK 嘅，但係佢有啲太貴，始終係3 cost 係啦，若果佢若果係平1 cost 嘅話咧，4-2出2-4有機會高機動嘅話咧，我覺得係好好多嘅，係啊，
但係3 course 有啲太貴，唔會用㗎啦。呢部機都係輸石輸咗，都真係輸嘅，係啊。咁咯。係。下一個。好。Gundam Mark III 43出隻32，即係剛才我都講咗啦，43應該出隻34或者43，咁佢係3。再講一次，輸2個石，係再講一次，係。咁咧個效果咧，仲要係拎咗先有嘅，係啊，即係唔坐駕駛員嘅話咧就冇效果，你仲要咁細隻，唉，好。咁佢嘅效果就係、當佢拎緊嘅時候咧，喺 action 嘅時候咧，你可以用嘅。咁就係每個回合一次啦，可以揀一部機體補一道血。咁咧呢一部機咧係一部支援機嚟嘅，其實你係企喺隔離咧，不停咁幫你啲機補血嘅。因為佢 action phase 咧，所以喺對手嘅回合咧，你都可以補血嘅。咁佢係一 round 補一你可以諗就係每個回合都會補一。若果你係一個混戰嘅狀況嘅話咧，你唔係打對峙嘅話咧，你係若果你有3個對手嘅話咧，其實你每個回合咧，你係可以總共補到4道血嘅。所以佢咁細隻，亦都要拎先至有效果。但係無奈地，佢係隻32，係啊，咁就真係都幾雞肋下。要配個重血厚血嘅駕駛員先掂喎。如果唔係都好快俾人收皮咯。其實佢都唔會㗎啦，佢應該坐咗個人落去之後就企喺度係咁撳補血㗎啦。如果你混戰嘅話，跟住就口技啦，打佢啦，唔好打我啊，我補血㗎啫。係講呢啲㗎啦。唔係，結果就會引3個人一齊打你咁啊。因為混戰嘅話咧，其實就唔係講你副得勁嘅，講口技嘅，係啊。唔好打我啦，我好渣嘅啫，你睇我收埋啲咁嘅垃圾。佢威脅大啲就打佢啦咁樣。但係呢個就生存力高啊！即係咁咯，係啊。咁好尷尬嘅呢部機。我唔敢講佢唔用得，因為佢有個好強嘅口技效果。但係正常1對1嗰陣時，佢就冇發揮空間不大㗎咯。1對1係冇用啊，係廢啊。所以佢呢一 set card 佢都係話其實係為咗 multiplayer 去做個設定嚟嘅。但係你啲嘢未免太渣啦。好。咁啊 EB01 嘅藍色機體就係咁多啦，係啦。咁我哋開始講人啦，角色係啦。咁就呢個係你見到後面9張圖啦嚇，我又覺得呢個配圖都幾插下嘅，佢全部機師都係咁樣配嘅，我都唔好明。即係為咩要咁樣做咧？唉。咁啊，3 level 1，因為佢好多係 G-Gen 入邊嗰啲原創機師啊嘛，咁係恐防呢啲人唔知佢乜頭乜水，所以就配埋隻機體，等你容易啲知道佢出自邊個系列啊，邊隻機體咁樣嘅駕駛員。唔好啦，算把啦你。呢個就話啫，我咧睇埋後面嗰啲，後面嗰啲都係咁嘅。好，3 level 1 course 出嘅11係啦。咁啊效果就係若果你坐落一部 G Generation 嘅機體嗰度，唔係，若果你有另外一部 G Generation 嘅機體喺台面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揀對手一部 level 3或以下嘅機體瞓低佢。咁咧係一個渣嘅阿寶嚟嘅，渣版阿寶。咁不如乖乖地落阿寶啦。講完，你仲係藍色喎，即係唉。冇江湖地位，冇社會地位，唉，真係搞笑。好，下一個，約拿嗱，認得啦啩，大佬呢個你唔使俾部機我睇啦啩，都唔係嘅，NT 唔係夠佢有睇。好啦，咁我知，我都冇睇 H 係咪？咪係咯，但係我都唔使副呢度後面擺部 H1 喺度啫。好。4 level 1 course 出嘅12，12嘅機師理應就勁嘅，
係啊，但係無奈咧，佢個效果咧就係、當佢攻擊嘅時候咧，咁啊每個回合可以一次啦，就揀一個敵軍啊，即係揀一個揀一個對手嘅 player 啦，咁咧佢哋可以抽一張牌，咁若果佢抽嘅話咧，你都可以抽，咁即係你要先得到對手嘅准許，你唔一定抽嘅喎。係你要唔要抽啊？不如你抽啦，你抽我又抽啫。即係又係玩口述嘅功能。咧嗱，呢個混戰咧就有得諗啦，係咪？我幫你抽張牌，你唔想打我，好冇？傾偈係啊，即係咁樣咯，呢條友。嗱，我哋一齊打佢啊！跟住你一齊抽張卡好唔好？咁樣唔得喎，佢一定要打嗰個人喎。我搞錯先，喂，我打你一齊抽張卡好唔好啊？哇，好難話好喎。咁真係難搞啲，咁啊難搞啲。好，係咪咧？我睇清楚先。Choose one enemy， 咦唔係喎，佢唔使打嗰個抽嗰個喎，佢真係可以打 A 叫阿 B 抽喎。隨便一個。隨便一個都得喎，我打 A 叫阿 B 抽喎可以。係啊，阿 B 一齊打下 A 啦咁樣，而家係咁。黐線，呢啲同黨行為真係黐線。就係咁啦嚇，呢啲要嚟傾偈用嘅呢啲。好，咁啊，唔係混戰都唔會用嘅。好，下一個。嗱，呢個真係戴咗個頭盔，唔係咁多人認得佢啊。唔係啊嘛，著字樂喎。見唔張卡有聲㗎？你以為音樂聖誕卡？好啦，又見唔到佢啲金毛，點認得出嚟？E.O. 不過睇命睇到嘅。係。好，417嘅21係啦。咁若果有兩部或以上橫置咗個機體喺台面嘅話咧，咁佢坐緊嗰部機咧就有 repair 2嘅。咁咧。呢件事係幾尷尬下嘅，我覺得係啊，因為咧 repair 2咧係需要喺原鄉嘅時候有嘅，原鄉嘅時候有先有意思嘅，係啊。咁基本上你若果話喂唔係，佢落台嘅，例如佢落台嘅時候或者佢攻擊嘅時候數到有嘅話，佢都有 repair 嘅話咧，咁係好好多嘅。但係你要去到 turn 尾。你仲有兩部嘅話，你先有 repair 2咧，咁就尷尬好多嘅，係啊。咁啊，但係都我覺得算係咁啦，係啊。因為佢本身佢自己部機，我剛才都講嘅佢部 FA Gundam其實都有機會係用得嘅，係啊。咁佢呢個效果亦都唔係就話真係咁差，好老實，係啊。有 repair 2都還好啦，係啊。咁有機會都可以用啩，好啩，起碼佢都係一隻21嘅 pilot 啦，唔係嗰啲30啊嗰啲咁嘅契弟，嗰啲飛鳥真嗰啲咁嘅。好，下個。好，呢個係揸金迷嗰條友啊。係啊，天之王女啊。女嚟嘅咩呢個？咦，唔係喎，呢個係細佬嚟嘅喎。係咯，呢個唔係女嚟嘅。因為佢哋係孖生姐弟。呢個係細佬嚟嘅，呢個細佬。好。咁啊，417就21嘅，係啦。咁咧佢嘅效果就係若果佢嗰部機有 repair 嘅話咧，咁佢就會有突破1嘅。咁其實係我覺得都係 OK 嘅，因為剛才講金迷佢會派 repair 啦。咁若果你係 DO 嗰副 deck 嘅話咧，咁其實係好多機其實都有 repair 嘅。咁佢又唔使拎啦，又唔使剩啦，佢總之坐落去就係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可接受嘅能力嚟嘅，係啊。尤其是突破1，好多時1就夠噶啦嘛，因為佢冇 shield 嘅話，唔係 sorry，佢冇 base 嘅話，突破1就已經夠打爆個 shield 噶啦嘛。咁喺 DO 嗰副 deck 嚟講，成日都瞓低晒人哋啲人，咁樣又揾部機衝埋去，咁其實呢條友係 OK 嘅，係啊。
但係藍色實在太多人啦，喺 Dio 個副車入邊。嗯，你又要落阿寶啦，你要落斯諾哥啦咁樣，咁你仲有冇位落呢條友咧？咁樣，咁就要揀一揀啦，係啊。咁若果有朝一日真係 ban 阿寶嘅話，咁可能佢都會出現嘅。咦，係喎，佢哋而家出呢扎人，其實就係承接阿寶退休嗰刻爭位用喎。若果退休嘅話，咪係咯。係咯，假設定啦。嗯，好，等嗰日啦，當會先啦。安心做住倉管先。係，好。咁機師講完啦，咁就係嗰扎全部劣化版嘅 command 卡。好，呢個係第一張6 level 嘅 command 啊，2 course 啊，哇救命啊，6 level 真係黐筋。好，有 burst 效果嘅 burst 效果就係抽一張，嗱唔係攞翻呢張上手啊，係抽一張卡啊。咁咧，而個效果咧就係、若果台面咧有6部或以上瞓低咗嘅機嘅話咧，你就可以抽2張。哇，咁苛刻。首先佢係6 level，係咯，你仲要俾2個 course，咁我台面仲要有6部瞓低咗嘅機，當然計對面啦嚇，計對面計自己。大佬邊有咁多部機瞓得低啊？尤其是隻抽你基本上呢張卡就唔使自出嘅啦，你淨係靠個 burst 出嚟嘅啫。咧 multiplayer 嘅話咧，即係你 multiplayer 嘅話咧，我都唔覺得6部機呢個情況好常發生。即使有4個人都好，我都唔覺得會見到有6部橫置咗嘅機。好少啊，機會率有6部橫置嗰陣時，又可能唔係你個 turn 咯。呢下難搞。係咯，仲要係你個 turn 喎，仲係 Ming 喎，唔係 action 喎，真係黐筋，救命，不能用，仲要 rare 喎，黐筋嘅都。唔知點 set 出嚟嘅。係。5部我都嫌佢多啦。係。黐筋。好，下一個。Eternal Roll 又係嗰啲模式嚟㗎嘛，係嘅手機係嚟。永恆之路啊，最難嗰啲關卡。哦，真係好難用喎。好，3 level 1 course 出，係啦，咁啊 command 啦，咁有個 burst 效果嘅，咁佢就係可以揀對手一部3 HP 或以下嘅機體瞓低佢，咁係一個渣版嘅包圍作戰嚟嘅。burst 嗰個效果係啊，咁但係佢另外都仲有個效果嘅，就係可以揀一部你動值嘅 G generation 嘅機體瞓低佢。若果你咁做嘅話咧，每個所有嘅敵軍都要揀一部佢自己動值嘅機體瞓低佢。咁咧呢一個就係我剛才所講嗰個可以搞到一啲有機會搞到一啲大機嘅 command 嚟嘅，係啊。但係都好難用，因為佢一定要你有 G generation 嘅機體喺台面，你要瞓一部，佢哋先各瞓，你嘅敵人先各瞓一部。咁但係當然佢可有機會會瞓低到部新照顧啦嚇，但係就好難用啊！真係好老實，真係超難用。你要出部 G generation 嘅機瞓低佢，你唔打人，係啊，仲要你瞓低咗會有機會俾人打死。太難啦！呢件事係啊。咁當然你話，喂喺 multiplayer 嘅世界係嘛？出口術嘅環境圍毆嘅係嘛？咁話我幫你瞓低佢，你打死佢啦咁樣。即係咁呢啲會唔會幫到手咧？咁都有可能嘅。都幾似係響嗰啲情景，為嗰啲情景而設計出嚟嘅一張卡。編批會比較合理啲啦，呢件事係咯，係，因為佢唔會搞到你自己隊友嗰部機啊嘛，係啊，好，下個呢個叫做咩 ？Fiery Finds enemy are shoot 收係啊，係一張版面之下嚟，其實係啊。咁啊3 level 1 course 出嘅 command 啦，咁可以係 main 啦，可以係 action 做啦。咁就揀1至到2部敵機，
而佢嗰兩部機咧要2 HP 或以下嘅，然後就瞓低佢。咁版面之下咧就係瞓2 level 或以下嘅，咁佢就係揀2 HP 或以下，佢嘅選擇係多啲嘅。你有機會打殘咗部尼迪坐住嘅病師咯，係咪？咁你夾硬瞓低佢係可以嘅，有咁嘅可能嘅。咁若果你對面部新字戶俾人打殘咗，剩翻2血或以下，你亦都可以瞓低佢啦，可以打死佢啦咁樣。比較用途多啲，但係都係唔會落嘅，太渣啦張卡。係啊，因為純粹只係瞓低佢嘅。係啊，而家版面之下都冇人用嘅，咁所以都唔會用啦。係啊，呢個係 game 入邊叫做強敵來襲嘅一個模，強敵都係一個模式嚟㗎嘛。係啊，耐唔中就係有啲特殊嘅機體大佬入去打下佢啊，咁樣刷下分啊，刷下素材嗰啲。刷分攞石係嘛？唉，都係嗰啲嘢啦。係啊。好，跟住下一個。終於見到佢啦。係介紹翻阿盧啊。好，唯一一個藍色嘅 command 人啊，4-1出嘅11啊，人 command 人啦嚇，咁啊做咗 command 就冇人啦嚇，就唔係人啦嚇。咁個效果就係揀一部自己嘅 G Generation 嘅機體，就幫佢補3道血。補血剛才都講好多次啦，補血好廢嘅，其實呢個效果係啊。咁仲要一定係指 G Generation 嘅機體，就指唔到其他嘢，咁就用得嘅情況好少，係啊。佢唯一嘅好處就係佢個 command 人紅迷開技嘅時候計 command 嘅話就會計到佢，唯一係咁樣，但係都唔好啦，你出個人俾我啦，乖啦。係。收埋咁算點？唉，算啦，唉。好。咁跟住就係藍，係啊，即係 base 啦，係啊。咁就係大小姐嘅藍啊。呢架係漁火，係嘛？冇錯。漁火係啊。好，5-1出就05啊。咁啊，基本藍嘅嘢佢都有㗎啦。burst 嘅時候就出呢張卡啦。deploy 即係當出呢張卡嘅時候咧，就抽一個超上手啦。咁若果你咁樣做，咪應該話你出嚟嘅時候咧，你可以揀一個你動植咗藍色嘅 G Generation 機體，講到明一定係藍色啊！你賴其他色嘅話都唔賴其他色嘅話，你都要瞓低隻藍色㗎。咁咧，你揀呢一隻動植嘅藍色嘅 G Generation 機體，同埋敵軍一隻機體，然後一齊瞓低佢。咁咧，佢係瞓咩 level 都得嘅，係啊，又係無限 level 任瞓。可以瞓低尼迪病師咯，可以瞓低親自戶，係啦。咁但係佢同樣就係都有個龐大嘅代價啦，就係要瞓低你自己一部機啦。咁但係佢個 base 喎，咁係 OK 嘅，我覺得。係啊，呢張卡係 OK 嘅，但係問題就係你究竟會落幾多 G Generation 嘅卡？個問題就係翻嚟呢度啊，你究竟會落幾多 G Generation 嘅卡咧？應該有譜嘅。現時我啱啱講嗰堆藍色嘅 G Generation 卡齊晒㗎啦，嗰堆機，你有幾多部機落得啊？唔多。若果佢未來再出藍色嘅 G Generation 嘅卡嘅話，呢個 base 係有機會會有得用嘅。但係現階段嚟講，我想像唔到藍色淨係做 G Generation 嘅話。嘅卡淨係用 G Generation 嘅機體嘅話，嗰副碟會打得贏而家嘅任何一副碟。係咯，我想象唔到。太薄啦。係啊，你即使你話賴其他色都好，你落得呢張卡嘅話，你要重藍。係。你唔重藍嘅話，佢成日都會開唔到機，就好戇鳩。我真係睇唔到嗰個可能啊。當係潛力股先啦。尤其是佢啲中型機、細型機咁渣，其實我啱啱講嘅會比較用得嘅機，一般嚟講都係啲大機嚟嘅，例如紅迷啦，例如係2色啦，係咪？全部都6、7、8 level 咁樣嘅，會比較用得。
我唔會想瞓低部600-700 level 嘅機，去瞓低你部垃圾，跟住我仲要揾啲唔知點樣揾啲垃圾撞死你係嘛？未免太難啦啩？係咯，咁啊，潛力只可以講未來有機會有用，呢一刻想像唔到。好，下一個紫色老太婆。想做老母嘅一個角色。係42出隻05嘅 base 係啦，咁啊都係嗰句 base 有嘅嘢佢都有噶啦。burst 出嚟就可以出呢張卡啦。當佢落台嘅時候咧，就可以就需要執個超上手啦。咁咧喺每個 turn 咧，你可以揀你可以做一次，就係當你有 G Generation 嘅機體 link 嘅時候咧，佢就會有 repair 2。咁咧要 link 下下都 link 先開技，咁你個 base 就已經唔值2 cost 㗎啦。其實我覺得，同埋你都冇需要 once per turn 啦，你行啲咁嘅效果。你同一時間你可以出幾多部 link 嘅機啫？你一 round 出到3部 link 嘅機咩？抌6張手牌㗎咯喎，你一 round 3部6拎咗嘅機，隨時係。咁唔會發生嘅呢件事，係啊。咁啊呢隻藍都唔會用得㗎啦。太苛刻。係啊，太難啦！咦？如果運戰，運戰應該都係唔會有特別有利。運戰唔會特別有利啊。係，或者打 partner。你打 partner，你個 partner 要係 G Generation 咯。係咯，要好有目的咁樣去砌先至食多少少。唔得㗎啦，做唔到㗎。算啦，唔好諗。唔好諗啦，幫唔到你鬥。好，完啦。幫唔到㗎啦。好，咁就呢個EB01同埋呢個 ST10嘅卡，藍色嗰邊我哋就講晒啦。咁啊，輕輕小總結就係基本上我唔覺得 development 呢一個系統係會行得通嘅。全部 development 嘅卡，你要落到咁重 G generation 嘅卡，我覺得係好 Q 難做嘅。同埋就算你做到，其實佢哋嘅效果都唔係好顯著，唔係好出色，係啦。反而佢嗰幾部大機咧，你都有機會用到。例如啱啱講嘅紅迷啦、2set 啦，同埋呢個 High New， 但係全部都唔夠驚天地嘅，好老實。係啊，2set 會比較好少少，2set 比較癲啲，係啊。係啊，紅迷嘅問題就係阿羅係個 command 人，係啊。High New 就太貴，係啊。咁除咗呢3部之外咧，比較用得嘅咧，就會係 FA Gundam，Thunderbolt FA Gundam，EO 揸嗰部係比較好嘅。咁跟住就係講緊基本嘢啦，就係、例如雷姆啦，2122啦，係咪雷姆比較好啦？我哋好幾次都係講成 set 入邊最好就係呢啲量產 K 喎。哦，係啊，幾次㗎咯呢情況。係啊，因為21出22真係超班啊嘛，好老實係。係啊，呢個 game 21出22係超班㗎。係啊，寫 game 嗰個係有啲冇用腦㗎。係啊。咁啊，除此以外，即係除此以外就。啲 command 全部都渣，我覺得嚇。啲 base 又唔係話好好啊，即係都唔係咁冇咁俾面啦，即係渣啦，渣啦，係啊。人嘅話你就淨係得EO 或者金迷嗰條友會比較好少少，係嘛？約拿就要嚟打混戰用嘅，要嚟吹水嘅，係啊。咁加美油就因為。我要揸2set，所以我想落加美油。咁加美油有機會就會幫到2set嘅 deck 嚇。未來若果真係佢再出多啲2set，可能有啲平價嘅2set，可能整副2set deck 都唔出奇。
咁呢嘢加美油都會幫到手。咁但係除此以外，我真係唔多想像到呢 set 卡會有未來咯。係現時係係咯，又係以前講過幾個系列嘅卡一樣咯，即係諗法 OK 啦，但係出嚟啲卡配合唔到嗰件事嘅，玩唔到咁樣嘅，咁唔知算係出得差定係留手留得太厲害咁樣咯。我希望佢就黃吉傾天拳，嗯，出個唔留手出嚟，但係而家就唔似係咁啦，係啊，所以咧個題我而家就解釋翻啦，即係肯平最搶錢嘅一套卡咧，其實我覺得唔應該，我其實想講嘅係最呃錢先啱，即係首先啲卡就唔係重新設計啦，咁啊雖然好多以前嘅都唔係重新設計啦 ，cap 翻啲舊圖啊嗰啲成，但係佢今次去 crossover G-Gen 就直情完全用嗰邊拉過嚟咁樣，哇做 design 真係慳水慳力啊！咁就出咗啦，咁而用起上嚟又唔係咁好用，即係如果我唔知 fans 會唔會係特別受啦，即係有時有玩 G-Gen 啊，因為大家都知道嗰隻 app game 手遊真係非常之 hit 啊，雖然近排有少少降咗溫啦，但係唔知係咪覺得fans 錢易賺啊，玩開 G-Gen 嗰啲，你 4 pack 石都唔止呢度一 set 卡啦咁樣，咁啊覺得你啲人見到呢啲圖咧就肯定哇出晒水啊，忍唔住要買啊咁樣，咁啊所以出啲咁嘅渣卡啊，即係頭先都好辛苦，盡量發掘，想發掘每一張卡嗰個用途，但係有啲諗嚟諗去，其實都唔通嘅件事。好有問題啦，即係好多個設計都好有問題啦。不過當然啊，即係話講翻轉頭就係、若果我哋講作為一個 card player 係嘛，我哋砌 deck 嘅時候咧，永遠都會落 best of the best 嘅卡落去嘅。即係佢係張卡合格係唔夠嘅，佢要神奇頂級超卓，我先理應我先會擺落 deck 嘅。係啊，當然除咗佢神奇頂級超卓之外，佢仲要配合到個組合啦，係咪？即係你要夾到嗰啲嘢啦。咁所以嗰啲2-1出2-2嗰啲吉姆啊、雷姆啊，先至咁嗰啲比較容易組合到個速攻啊嘛。咁所以嗰啲咪比較容易啲落到 deck 咯。但係你一旦出到啲效果好花巧，甚至係佢好貴嘅部機，咁我平機我可以落多幾部喎。貴機一去到6 level、7 level、8 level， 我今個位就已經唔多。我可能只係落2款卡，咁我一定係落最勁嗰2款落去咯。咁但係你出咁多呢啲咁嘅機嘅話，我到揀嘅時候好難揀到你新出嗰啲機咯。係啊，其實好多卡 game 都係咁樣嘅情況嘅。係啊，但係呢隻 game 現時呢一個 EB01俾我睇到嘅感覺就係、佢大部分都廢，直頭係，因為大部分啦都唔係全部廢嘅。係啊，咁同埋咧，我覺得佢今次出呢一 set 卡咧，我唔知佢係幾時寫嘅呢個卡 list， 俾我嘅感覺咧就係喺 GD01 或之前寫嘅。佢冇紅色冇紫色嘅喎，竟然。佢只係得藍色、白色同埋綠色。Starter 係藍白，綠色你就只會喺EB01嗰度抽到。咁係咪佢一開始根本就未諗好隻 game 點出嘅時候，我就諗定個 crossover 啦咁樣，已經係咁樣諗定咧？定係佢個計劃點樣無啦啦會有變咗搞成咁咧？我都唔知。會唔會係驚一次過出晒嘅話，市場消化唔切啊？不如咁講，唔同玩家，你冇可能，即係我玩6啊子嗰啲玩家，呢個時限就唔關事喎，真係。我唔明，純粹我唔明啫。咁有個可能嘅就係
因為佢 G Generation 佢視為一個勢力佢出，佢就唔想每一隻顏色都會有呢個 G Generation 嘅勢力。哦，有咁嘅可能嘅，即係但係只係一個可能啫。嗯，係啊。咁但係我即係我唔知佢點解要咁做。你出個 set 你淨係出一個勢力，咁你梗係小卡啦。嗯係啊。但係我就覺得好唔，即係好似好唔抵玩咁咯呢一 set 嘢。而家暫時我哋分析藍色都係覺得跛跛地啊，用得嘅或者必搶眼嘅唔係太多啊，所以大家自己考慮嘅。係啊，自己諗下啦，係啊。但係睇下4隻雷姆啊！唉，呢個真係我哋變 Subaru 咯。另外我哋冇 show 到二畫嘅，二畫如果想睇二畫嘅話咧，可以去翻官方嘅 Twitter 度睇啦，睇下佢個張卡個樣嘅。咁我自己覺得啊，我睇過，我覺得唔吸引嘅。咁啊，因為佢啲圖，佢嗰啲 3D 咧，嗰張圖嗰啲 3D，我覺得好奇怪，我自己覺得。係啊。即係一來可能我自己本身唔中意 G Generation 嗰隻咁嘅畫風啦，係啊，咁我就覺得好搞笑嘅嗰隻樣係。哦，係。同埋佢都係喺啲招式嗰度，唔知點樣掹張圖出嚟嘅。哦，係啊，即係又係好玩開嘅人就有可能有感情，唔知算唔算咯？外人嘅話未必覺得吸引咯。係咯。好。咁就咁啦，係啦。咁下一條片啦，我哋會做埋其他顏色嘅。咁應該會做白色先啦，跟住最後做綠色啦。咁我哋喺綠色做到綠色嗰條片，我哋會做一個總結啦，講翻成個 set 我哋點睇啦嚇。好。咁啊，之後再見啦。好，拜拜。下條片再見，拜拜。今集節目就到呢度啦，記住要訂閱、讚好、留言同分享俾更多朋友仔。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拜拜。